法係由6點鐘食到12點鐘。哇！點解蟹肉奄列可以咁好食㗎？GG 一生人一次嘅 J5。大家好，我係阿茶。今集就同大家去到曼谷做一件我平時唔會做嘅事，就係為咗一間餐廳倒屎咁早去排隊。究竟有幾早？轉頭話你知。咁開始之前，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，然後歡迎你嘅鼓勵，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 跟住可以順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而家就去片。而家泰國時間1:03，啱啱好 settle 晒，但係要馬上瞓覺，因為聽朝有好重要嘅任務，一早起身要去做。咁聽日再講。早晨，而家6點鐘，天光，我哋要出去做非常之重要嘅特別任務啊！而家快啲換衫先。而家時間6:03，我哋上咗 Grab， 出發我哋嘅目的地。希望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係趕得切㗎啦，但係而家記住佢一路天光就有啲緊張。我哋而家出發咗先。跟住我而家呢個時間係6:07，對，見唔見到？俾大家睇下。跟住其實我哋點解今日咁早起身，同埋要咁準時咧？就係因為要食非常之出名嘅J5。其實唔好識到呢個名，因為係泰文嚟。咁但係呢個點解出名咧？就係科普一下先。咁出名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係2017年至到2023年都係米芝蓮1星啊。然後佢就係泰國街邊熱炒，即係最出名嘅就係蟹肉奄列，仲有個係炒河粉。非常之多人咧就慕名而來啦。跟住我哋頭先6:05已經嚟到，但係我哋已經係張凳係第10個人。第一個排嘅咧就係鬼佬。咁個鬼佬咧我就問佢：你係幾點嚟到嘅？跟住佢就同我講話佢6點鐘，朝早6點鐘嚟到。而朝早6點鐘就係啱啱好我哋酒店起身出發，啱啱開始天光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要排第一位，就6點鐘嚟到。安全起見6點半都 OK， 因為我哋而家6:08都仲係有凳坐可以排隊。呢個人頭先行過嚟就問我哋幾多人排，應該就懷疑係佢哋嘅女就會過嚟點人數。一起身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係諗定晒啲 strategy， 就一起身咧咩都唔使戴帽，即刻出嚟 call Grab。上網睇就話去到8點鐘就會開始派籌噶啦，佢會派50個籌。咁但係咧，佢唔係一次過批量咁煮嘢俾你食嘅，佢就係逐張台煮嘢俾你食。咁所以如果你就算排喺頭10個入到去坐，啲人話佢唔知第10個第一輪入到去，佢都係要等個零鐘先有得食。如果大家要食呢間 J5 嘅蟹肉奄列咧，真係要俾啲誠意，就睇下你有幾早啦。喺度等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對面係有間七仔嘅，隔離咧都係有一個好靚嘅 cafe。咁啲人喺度攞咗籌之後就會去間 cafe 等。咁所以其實喺某程度上佢都係帶旺咗附近嘅生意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度等2個幾鐘。而家係7:04，而家係8:04嘅時間，派籌啦！而家呢個時間係8:30派籌。排到你嘅時候喺呢度寫低名，跟住等叫 number， 咁就大功告成。呢個係8:50嘅情況。一開始見大家圍住晒，以為主角智者出現。原來智者仲喺後邊養精蓄銳，等咗幾個鐘，終於叫 number 入去。到智者親自落場煮嘢食嘅時候，個個都拎住部手機影低呢一刻。其他員工就幫手備菜同埋處理訂單，咁樣智者就可以專心煮嘢食啦。好期待啊！好期待啊！Overall 排隊嘅經驗，排嗰下又冇想象中咁難過嘅啲時間。嚟旅行排隊都係有少少樂趣嘅，難得食到呢個米芝蓮熱炒。係，大家見我唔講嘢，因為咧我係掹車邊嘅，我係
差唔多9點先，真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係得我哋係2個人嚟排隊，跟住其他人都係自己揾個代表嚟排隊，跟住就可以坐6個、4個咁樣。最出名嘅蟹肉 omelette 咧就係1400筆，炒咖喱蟹肉就係2000筆。其他都係炒麵，都係全部都係600匹咯，其實所以都相對於泰國係貴嘅。但係如果係呢間餐廳嘅話，咁佢都係平均都係800零。跟住我見到佢啲麵係600筆嘅時候，就會諗好似嗌平嘅嘢就唔好抵，但係其實好成功營造到你有一種唔嗌多啲嘢食就會蝕底，同埋你唔嗌最貴嗰，你就會覺得好似蝕咗你排隊嘅時間。係。咁 anyway， 我哋而家就4個人咧就嗌8樣嘢食，咁轉頭我哋就 order，跟住就等佢嚟啦。因為佢係逐個炒嘅關係，咁所以我哋需要等佢炒完前面嗰9個人，你先有得食咯。1個鐘係嘛？我估個零鐘咯，可能。個零鐘。一個人炒幾塊咧？炒夠。所以呢餐飯係由6點鐘食到12點鐘，差唔多。即係食 lunch 咁。而家係10點嘅時間，佢又有再開 quota 開到70咯。咁所以如果你拜甩晏晝嚟到，睇下佢撞唔撞正佢開出。咁但係我都唔建議，最好就朝早5點嚟到排第一。而家時間10點40分，我哋仲等緊嘢食，即係繼續 Hungry Market 要你等咁耐，跟住你好肚餓你就唔係咁好食，你都覺得哇真係好好食啊！就係咁。係喎，都係。果然係真係 strategy 嚟嘅，呢個都係。有啲遊客就而家先嚟啦，跟住嗰人同佢講：你冇誠意，你星期3先嚟食啦。因為佢已經 full house，唔再接受啲人喺度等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而家10點半之後嚟，我估你都要下個工作天先可以有得食。其實佢都幾大勇氣，即係佢都咁嚟呢度。其實呢度係冇乜嘢玩喎，就係冇㗎，你要特登過嚟㗎。佢10點先嚟，其實佢都真係係咯，冇乜誠意，冇誠意係食唔到㗎。11點04分，我哋第一個嘅蟹肉奄列終於嚟咗啦！佢一放上嚟，我就聞到好勁嘅鑊氣味咯，即係嗰種油啊炸嗰個鑊氣味，一上台就聞到嘅。真係等咗4個半鐘喎，差唔多4個半鐘。值得㗎。好，而家就係好緊張啊！呢個而家第一口，希望佢唔好令我失望。迷之表情。你食咗啦？你食咗啦？就係蟹肉咯，係咪啊？迷之表情。GG，而家就咁食個原汁原味。其實佢真係好多蟹肉嘅，好緊張。其實真係好飽滿，因為佢好似係冇中間係冇空隙。嚟個冇醬嘅時候。咁皮好食，完全冇打皮。其實佢啲蟹肉係，你可以話係彈牙，其實我覺得係。係啦。係啊。但係我都係覺得台灣食嗰個雞腳震撼啲。你雞腳同奄列比係嘛？真唔係，即係你食完呢樣嘢，我個震撼程度咯。真係30秒。好吃，好吃好，好吃，好食喎！我認同係好食嘅，排4個半鐘就好似唔好值得。要食埋其他嘢咯，即係唔可以淨係食佢咯，真係要食埋其他嘢。嗱，因為真係講緊呢個性價比，如果要排4個半鐘，再俾350蚊港紙食呢個就食雞腳好啲係嘛？食雞腳好啲真心，因為雞腳食落去嗰下你真係哇，點解雞腳可以咁好食㗎？但我食完呢個蟹肉奄列，我冇嗰下，哇！點解蟹肉奄列可以咁好食㗎？係符合我嘅期望，但係唔係超出我嘅預期咯。係啦。蟹肉有蟹味，蛋係香喎，但係未去到驚。4個半鐘，我今朝6點鐘起身喎。係未去到驚豔嘅程度，但係好食嘅。我6點鐘起身為咗隻雞腳我 OK，但係6點鐘起身為呢個我就諗，我雞腳台灣雞腳仲可以 book 台咯，呢個連 book 都冇得 book，你真係要等咯。都公道講，佢呢個蟹可能真係成一個奄列就用咗一隻蟹去整。係啊，呢個係幾多星啊？呢個？如果呢個有1星，雞腳要2星。其實係好味嘅喎，個粉真係。有咩嘢會例如？佢有埋炭嘅香氣，因為佢係用炭。
但係咧唔食得辣嘅人咧，食呢一個要小心啊！有啲辣，真係有啲辣。蝦粉絲，蝦粉絲幾好食。蝦係抵俾佢呢個價錢。係喎。幾大隻蝦？其實佢都啲料都幾唔錯。其實佢反而啲小炒嘅性價比係高啲喎。冇錯。係咪啊？但係其實佢冇可能自己一個人炒晒呢9樣嘢啊嘛，即係呢7樣嘢。係啊。自己一個人炒晒呢7樣嘢，幫佢備料㗎咋。係啊。佢擺個樣出嚟炒一炒㗎咋。唔係啊，佢都係幫佢備料㗎咋，炒係佢炒㗎。咁佢都有呢個匠人精神嘅，都叫做親力親為。然後另一個上嘅就係 coconut soup， 即係咩嚟？椰子肉 I guess。椰子心好似係。係。哦，係爽口啊！好爽口嘅椰子肉喎。其實幾清甜咯，落去幾好味。其實點錯？但係靠佢嗰啲醬料，嗰啲鹹鹹。但係都係有少少甜甜地嗰啲清甜嘅。佢全部都好足海鮮料啊、蝦料，反而啲粉麵其實唔係好多嗰度。食埋佢個咖喱，都有椰子心嘅，係嗰啲叫咩咪人工味？好似以前嗰啲薯片咖喱味薯片啊，卡樂 B 咪有隻咖喱味薯片嗰隻咖喱粉味咯，真係㗎，真係嗰隻咖喱粉味嚟㗎。我突然心入邊有種慶幸，好彩我哋淨係嗌咗7樣嘢食，8樣嘢真係食唔晒。我覺得咖喱好食㗎。而家個咖喱又好味 ，OK 嘅咖喱。頭先又話有個人造嘅味道，有人工味嘅，人工味最好味。最後要試埋個湯啦。我唔要魚喎，啊，你唔要啊？我唔要。我冇揀人雜食。可能唔食魚咩？我唔中意咯。好酸喎！呢個冬陰功，未試過有食過咁酸嘅冬陰功嘅。係酸咯，真係好酸，真係好酸啊！冬陰功係咪要有酸、辣、甜？個酸辣湯喎，係咩？係。但係呢個係酸佔咗80%咯。但我覺得有少少辣。我哋嗌咗中辣，中辣都有啲辣對於我嚟講，但係鮮甜嘅我覺得，食得出佢係鮮甜。佢啲料、佢啲蝦有種檸檬酸嘅感覺添。但係佢呢隻酸係檸檬嘅酸，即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好好咁品嚐呢一餐嘢食先啦，因為排咗咁耐隊，咁我哋轉頭再講。感覺，但係都係好多。最收尾咁樣食個7個餸，再加幾杯嘢飲咧，就8430克。係咯。係咯，即係每人大約接受呢個價錢。2100左右咯，2100匹。唔平，旅客先會試做嘅一件事，但係真係一次就 OK 啦。試下呢個味，一生人一次嘅 J5 之後咧，我哋就休息起一陣，先再出去食下其他行下街。咁我哋轉頭再講啦，拜拜。晏晝食完熱炒，夜晚就同泰國朋友嚟食呢一間 Modern Style 嘅泰菜，叫做 Ploo， 喺 Google 有4.5粒星㗎。餐廳入邊係走現代風嘅設計，環境闊落，空間感十足，仲有呢種熱帶風情嘅設計，點綴成間餐廳。打開 menu 都係林林種種、各式各樣嘅泰國菜，有小食、炸物、湯、沙律。各種熱炒同埋菜，然後仲有甜品、粉麵飯、各種海鮮，梗有一款啱你口味。如果你問我有咩一定要嗌嘅話，Papaya Salad 夠辣、夠酸、夠爽口。呢個一口肉末有蝦嘅鮮味，非常開胃。然後仲有呢個非常惹味嘅冬陰功湯，推薦大家同朋友一齊嚟，因為我哋7個人先可以嗌到咁多嘢食，試晒每一道菜。私心推薦佢呢個炸豬腩肉，超級脆、超級邪惡，同埋有5種調味嘅招牌溏心蛋。如果你都有興趣，記住上網 book 位，咁就萬無一失。下集繼續曼谷之旅。